嚟到馬六甲市中心，只要做咗少少嘅功課，其實唔使開車，行幾分鐘都可以揾到又好味有特色嘅嘢食。呢次我哋已經幫你揾好咗12個喺馬六甲Jonker Street附近可以食可以 hea 嘅地方，所以而家我哋就出發去揾下馬六甲湯入邊有咩好食。Let's go！ 喺呢個 blog 開始之前，記得俾我少少嘅鼓勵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第一站我要介紹嘅地方就係 The Old Town Station Malacca， 我哋去嗰度食早餐。你有可能問，點解我會揾呢間 cafe 呢？因為佢哋唔單止有個好 review， 用嘅每一隻杯都好特別、好吸引、好靚。最重要呢係佢哋嘅 tiramisu， 真係好食㗎。我覺得有啲罪惡感，七早八早食dessert。咁 breakfast 都未食dessert先係咪？係。好 creamy 啊！好似 Milo style coffee， 好靚喎個杯。雖然呢個 tiramisu 係 non-alcohol 冇酒精嘅，但係真係太 creamy 啦！千祈唔好order一杯2個人 share， 絕對唔夠1個人食嘅。Thank you so much。Terima kasih。你冇得啦，但係試一試咗。大叔，你冇倒瀉啊Nyonya Laksa 係咪？OK， 而家你試下點啊？個湯好正。佢嘅 turmeric 味好香，但佢嘅粉燈味好balance，唔會講重過頭。我呢度有 sausage、bacon、normal 啦，蛋、bean、salad and mushroom。呢個 cafe 其實喺Jonker Street 嘅隔一條街啫。如果你想揾一個地方食下早餐、攤下 coffee， 然後冇人嘈嘅話，呢個係最 ideal 嘅地方。尤其是試下佢哋嘅 tiramisu。如果你鍾意比較傳統式嘅茶餐室，呢度我就有一個好嘅介紹。喺 Old Station Cafe 嗰度行大概3分鐘左右，你就會嚟到呢一間啦，叫做德興隆茶室。你會見到好多人喺呢度食早餐，相信一大部分都係遊行。但係呢度嘅座位唔係好多，係有限，所以要等位先可以坐。呢一次就輪到我order佢哋嘅招牌菜 Nyonya Laksa 啦。呢一碗 Nyonya Laksa 比起頭先的 Old Station 嘅比較香啲，料都比較足啲。但係比起味道嘅話 ，Old Station 嘅就比較濃啲，呢度就比較稀啲。除咗 Nyonya Laksa， 我哋仲order咗一碗板麵，佢哋煮出嚟嘅板麵湯底真係好清甜，同埋佢哋嘅板麵真係好薄好通透。如果唔食得辣嘅話，我highly recommend 食呢個。喺呢度食嘅話，你冇可能喺呢度坐好耐慢慢嘆，因為好多人會企喺你隔離等緊你嗰張台。如果你想揾一個地方又有風景，又可以慢慢嘆你嘅早餐嘅話，就行4分鐘從德興隆去到呢一間叫做巴巴雞呀。呢一間最少我哋已經嚟過4-5次啦。每一次嚟我哋都會 order 佢哋嘅 kaya toast 同埋佢哋嘅 roti canai with curry 同埋 otak-otak。呢一次已經食咗好多碗阿森laksa啦，所以我哋決定試佢哋嘅 grandma chicken soup 麵線麵線湯。睇上嚟係一碗簡單嘅麵線湯，但係佢哋嘅湯底好清甜，帶住好濃郁嘅蒜油味。除咗嚟呢度品味佢嘅美食之外，好多人嚟呢度都想搞下呢種傳統點餐嘅方式，就係拉住菜籃去到2樓點一份阿崩巴利。
sweet corn. I don't know which one is with the sweet corn. This one is sweet corn. This one is sweet corn. This one must be Budaka lah. gula Melaka lah. Okay. Oh. 哇！俾足夠料㗎喎。講到馬六甲特色嘅咖啡，除咗之前嘅 The Old Station Cafe 同埋呢個爸爸雞一之外，喺爸爸雞一再行多7分鐘，就會嚟到另一個我中意嘅 The Local House。呢一間咖啡嘅佈置真係好靚，最啱嚟呢度打卡留個紀念。尤其是嚟到馬六甲，點都會想同啲有傳統風味嘅背景影返幾張相。喺呢度我就點咗佢哋嘅辣醬五花肉，佢哋嘅五花肉唔單止唔會太辣，仲炆得好腍，入口即化。唔會辣，好香。potato salad 唔錯，好辣。你已經 destroy 咗。係 destroy 咗。我食個 pork 先。個 pork 入邊仲有 carrot slice， 應該我覺得有啲係自己做嘅。哦，OK。好食。Come here, Milo. Come here. Good boy. Milo 係呢度嘅 owner 養嘅 corgi， 嗰日佢偷偷地走咗出嚟，一直黐住我哋要人錫。下一站要介紹嘅美食就係大名鼎鼎嘅中華雞飯，去嗰度食粒粒雞飯。佢哋嘅鋪頭就喺 Jonker Street 入口嘅斜對面 Hard Rock Cafe 嘅隔離。雖然我揾唔到佢哋係幾時開始營業嘅，但係最少都已經超過30-40年啦。我最中意食佢哋嘅雞飯粒，因為佢嘅飯唔會煮得太腍，仲保持住佢哋嘅口感。仲有佢嘅白斬雞煮到啱啱好，配上佢嘅蒜蓉辣椒，簡直好味到不得了。我嘅食法呢，就中意將個雞飯粒沾咗個雞汁，然後放啲蒜蓉辣椒先食嘅。你試下，味道唔一樣嘅。食咗 lunch 之後，如果你想食甜品嘅話，只要4分鐘行路從中華雞飯，你就會嚟到 Jonker 88，喺呢度食佢哋嘅 Durian 煎堆。爸爸卷豆。好 refreshing。個芒果點樣？咁啊，未食到，我係食緊個雪啫。個雪好似你抄開食緊嗰啲，嗰個一條雪條嗰個，嗰啲叫咩嗰啲 popsicle 啊。阿出。佢嘅正堆喺下低，呢個就係同邊嘅榴蓮 paste 啦。好正。榴蓮加個咕嚕咪辣嘅。正。喺馬六甲中午嘅時候，大多數都係好熱嘅，所以好多人都會入嚟呢度食一碗煎堆避下暑。如果你對甜品完全冇興趣，但係又想揾一個地方可以避下暑嘅話，咁你就嚟呢度啦。The Daily Fix， 佢哋嘅鋪頭係喺 Jonker Street 88嘅斜對面，行幾步就到㗎啦。嚟呢度嘅話，我建議大家 order 呢個 Ice Salted Gula Melaka Chocolate 同埋呢個 Ponte Chicken Burger， 真係好食嘅，絕對冇呃你。呢一個係 Nyonya Food 同埋 Western Cuisine 嘅 fusion， 我其實係冇諗到會咁好食嘅。加上呢個鋪頭最適合喺第二天時入嚟 hea 下，尤其是佢喺 Jonker Street 入邊。當你行咗 Jonker Street 之後，可以入嚟呢度坐下嘆杯咖啡。除咗可以喺呢度 hea 下飲下咖啡，仲有一個地方你哋可以去打發你哋嘅時間嘅，就係呢一間 The Weekend Workshop， 喺呢度做下手藝，或者點下啲糕點嚟食。如果你有時間又有興致嘅話，都可以 join 下佢哋 classes 如何整Nyonya Kueh。至於我哋就揀咗2個簡單嘅手藝嚟教下。OK。
好啦，而家就係介紹晚餐嘅時候啦。喺Jonker Street附近入邊，其實有幾間唔錯嘅，比如有一間叫做 Wild Coriander， 但係今晚我哋要去嘅就係呢間 The Tupu Nyonya Restaurant。呢個餐廳嘅大門口係面對住Malacca River 嘅，所以你可以決定去坐喺大門口出邊食你嘅晚餐，對住咁靚嘅風景，或者坐喺入邊。好腍啊！好好味啊！入口即化。呢個係我教得。係我得好 creamy，個 spices 嘅味道唔會好重，少少辣，好食好食。呢個係專我哋嘅白筋啊，或者係平興嘅嗰個五香肉。你應該接埋呢個。香味好特別，好特別。雖然呢度嘅價錢會貴少少，但係佢嘅味道、佢嘅食物真係值得你試嘅。下一個我會介紹大家試嘅就喺Jonker Street 嘅 Night Market 入邊，係我無意中發現到嘅。蝦搗碎，然後留一點顆粒，這樣吃都可以香的。我們是純蝦肉的。哎，這個一個幾多錢兩個？15。好 OK 攞。哪一個？可以。要辣要請葱嗎？要葱要辣少辣。嘅魷魚。哦，唔係魷魚嚟嘅，上邊嗰個。上邊嗰個唔係魷魚嚟嘅。唔係魷魚係咩？嗰個木魚。OK，嚟 for a good health。真係好辣，好滑。值得買呢個。Jonker Street 入邊其實有好多美食，但係我極力推薦大家一定要試下呢個鐵板蝦滑。最尾要介紹嘅兩個美食地點係需要離開Jonker Street少少，行大概8分鐘。要唔要蚵仔？呢一檔 Fried Oyster 蚵仔煎睇上嚟係平平無奇，其實人哋已經開咗90年，而家已經傳到第3代啦。唔理係遊客啊或者本地人，都會揸車嚟呢度打包。我哋都喺嗰度等咗半個鐘頭先買得到。呢一檔係馬六甲湯入邊嘅老字號，真係建議大家試一試。如果你從蚵仔煎嗰度再行多3分鐘，你就會嚟到馬六甲大名鼎鼎嘅龍更士坎 Capital Seafood。哇！喺呢條巷仔入邊，其實有幾檔係賣 seafood 嘅，但係我哋要去嗰間呢係老字號喺最入邊嘅。嚟呢度食嘅人大多數都係為咗享受呢度新鮮嘅海鮮，比如生蠔、蝦、嗱嗱、士坎等等。啲海鮮呢可以選擇清蒸啦、燒烤或者煮成湯或者煮成凍飲。你抌咗咩辣椒粉啊something like seasoning。好好食，其實清湯辣辣好正。係雞湯辣辣，哦，雞湯辣辣，好容易整出嚟嘅，其實你係咁難。呢個我都係第一次食，你食過乜未啊？落緊出嚟啊！落緊出嚟啦！啊，咗出嚟啊！我將個粥湯放入嗰個雞湯入邊，哇！仲鮮仲正。呢一間 Capital Seafood 其實係1967年開始營業嘅，到而家差唔多有60年啦。一直以嚟，佢哋嘅地點都係喺呢個小巷入邊，用嘅係簡單嘅小凳同埋鐵台，大家排排坐喺呢度食士坎、食辣辣或者食其他嘅 seafood。以上就係12個喺馬六甲市區入邊行路都可以到嘅美食地點啦。
每次臨走之前，我哋一定會去呢一間食我哋嘅早餐，算係我哋嚟馬六甲嘅習慣啦。咩料都試下。個肉好大好多，呢個係咩？豆腐卜係。哦，啲豆腐卜嚟嘅。好腍啊！真係好腍。飯湯過嚟呢度都唔係好遠啫，10分鐘就到。另一個苦瓜，苦瓜，啲苦瓜都整得好靚。你食唔到苦瓜味？叫得一碗罩嘅，冇湯，呢次全部係罩嘅，冇湯嘅，睇到你比較靚啲嘛，係咪？呢個係入邊嘅肉嚟嘅，你喺出邊嘅皮咧，咁嘅話靚啲，因為我覺得咁樣嘅話，你仲可以塞多啲，多謝大家又陪咗我成日啦，記得 continue 俾我少少嘅鼓勵，like 呢條片，同埋如果有朋友想嚟馬六甲聊嘅話，記得就分享俾佢哋啦。